你想象下，如果你去你女朋友屋企食餐飯，但係伯母咧就煮好成台餸噶啦，你食完之後覺得哇好好食啊，跟住咧你攞咗500蚊擺喺台面同伯母講啊，你餐飯太正啦，呢500蚊係我嘅心意，你估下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咁伯母就固之然冇可能覺得你大方啦，反而覺得你唔 respect 佢，想趕你出門口添。Hello，大家好，我係 Mel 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咁今日咧，我哋就繼續講呢個怪誕行為學啦。咁喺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拆解一個老闆必學嘅生存之道，就係社會規範 VS 呢一個市場規範啊。點解有時候俾錢反而會令件事變衰嘅呢？點解你請員工食飯效果可能好過直接俾錢佢呢？如果你搞唔清楚咧呢兩套規則嘅界線嘅話，你唔單止可能會失去你盤生意啦，甚至會失去埋你啲員工，甚至係你 partner 嘅人心噶喎。咁書入邊咧就有一個好經典嘅實驗啦，就有一班自願嘅團體想去請律師幫一班窮人嘅老人去打官司啦。咁佢哋首先就問咗律師啦，可唔可以每個鐘收$30啊？就係$30就係低於市價好多噶啦。咁可唔可以幫下手啊？咁結果咧，大部分律師都拒絕咗啦。跟住咧，佢哋就轉咗個方式啊，就問呢班律師可唔可以免費幫呢一班老人家。結果咧，竟然大部分律師都一口應承咗。點解會咁樣嘅呢？因為$30咧，其實係市場規範嚟嘅。律師覺得我平時收500蚊一個鐘，你俾$30，簡直係侮辱緊我嘅專業啦。但係免費係一個社會規範嚟嘅，因為老人家、窮人呢一班人會令律師覺得我喺度做緊善事，我係一個有正義感嘅人，呢個就係社會規範。咁希望今日大家可以帶走呢個市場規範同埋社會規範嘅 definition 同埋一啲 example 啦。咁聽完啱啱嗰個律師嘅故事呢，佢呢一個實驗呢就話咗俾佢聽，如果你將一件事同金錢開始掛鈎之後，社會規範就會即刻消失咗噶啦。當你將一件事定咗價錢、標咗價嘅時候，對方個心就會開始同你喺度計數噶啦。你俾$30我，唔係咁好咯。但係如果你同佢講感情啊，即係唔係情緒勒索，係真係純粹係一個社會大家點樣看待一個正常或者一個好人嘅 definition 啦，咁樣呃落去嘅話，對方反而可能會願意傾盡所有去為你付出，去達成佢自己個人嘅社會規範。咁喺我呢5間鋪入邊呢，我成日都提醒我啲員工噶啦，就係唔好乜嘢都用 discount 就解決咗佢。如果你有個熟客成日嚟嘅話，咁你同佢講因為你係熟客，所以今日呢份甜品就免費送俾你食啦。呢個呢係社會規範啦。個客會覺得我同你都幾 friend 啦，係朋友嚟嘅，下次都可以再幫襯或者帶更加多朋友過嚟幫襯。但係如果你話今日呢份甜品值50蚊，我依家平10蚊俾你，呢個就會變咗市場規範啦。個客只會覺得平10蚊啊，好啊咁樣。雖然呢，你係讓咗利俾人啦，即係你賺少咗，但係對比前後者呢，前者你換嚟嘅係忠誠度啦，個客嘅忠誠度；後者呢，換嚟嘅只係一場冷冰冰嘅交易嘅啫。咁將同一套 formula 呃翻落去，對員工都一樣啦。如果你半夜叫員工幫手改個 file， 跟住呢，你又事後就送一份好精緻嘅小禮物俾佢，或者私底下請佢食一餐好嘢呢，佢會覺得你都幾睇重我。但係如果你話補翻50蚊加班費俾你啦，佢下次一定唔會幫你嘅，因為呢50蚊買唔到佢嘅私人時間，但係感情上就可以啦。書入邊呢，仲提到一個令人震驚嘅案例啦，就有一間幼稚園喎。咁原本家長呢，遲接咗啲細路仔呢，會覺得唔好意思啦。咁佢覺得唔好意思呢一個情感就係由於呢個社會規範而導致啦。咁後來呢，校方就引入遲到罰款喎。
咁結果會點啊？咁家長遲到嘅情況咧，反而變本加厲喎。因為家長覺得啊，我俾咗錢㗎，我已經係買緊你嘅時間，我冇欠你㗎啦。即係將一件事變成好理所當然地，明明原本接細路仔放學準時係大人嘅責任啦，點解依家反而話俾10蚊就係罰款㗎啦？罰款呢樣嘢反而縱容咗家長遲到嘅情況嘅咧？呢個都幾有趣。咁呢度就係一場社會規範變成市場規範嘅慘劇啦。當你用錢去衡量一切嘅時候，大家就會開始唔講責任感啦，淨係識講買賣嘅啫。咁各位老闆記住咯，制度咧可以管到人，但係只有社會規範可以留得住所有人嘅心。咁喺今日呢一集咧，我哋就學識咗喺商業世界入邊咧，唔好咩都淨係講錢。如果你想同個客建立更長久嘅關係嘅話，你要學識營造一個親切感、朋友感啦、人情味。如果你想團隊爆發出最強嘅戰鬥力嘅話，你就要俾佢哋有呢個家嘅歸屬感、團結感，而唔係單純嘅幫你打工嘅感覺啦。咁喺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講一個更加瘋狂、更加難控制嘅因素，就係情緒嘅力量啦。點解人喺興奮或者好嬲嘅時候會做出一啲完全失控嘅消費嘅決定嘅咧？點解冷靜嘅你同埋激動嘅你係完全唔同嘅兩個人嚟嘅咧？想知點樣喺行最衝動嘅時候做成交咧？就記得留意下一集啦。咁如果大家都想繼續聽嘅話，就記得打開個通知啦。有啲咩書想聽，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我係 Mel 老闆，我哋下次見，拜拜。